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煙花，因為有網友汪 Y6N 咁啊想我畫煙花，咁啊畫煙花啦嚇咁樣。咁啊，但係講下煙花咁嘅煙花，咁啊不時一啲大節日咁啊會睇到放煙花啦，咁就好靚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個時代咧，就即係可以考慮下用無人機嘅表演嚟代替煙花啦，因為咁啊首先呢個無人機嘅造成嗰啲空氣污染啊、噪音啊，即係民居受影響啊，咁啊更加會少啲啦嚇。咁同埋你無人機即係能夠整出嚟，即係創造出嚟嗰啲咁樣嘅圖案啊，甚至動畫咁都可以做到噶嘛。咁煙花就做唔到啦，就冇咁多元化啦咁樣嚇。咁啊同埋更加安全啦，無人機啊嘛，即係你話你啲煙花火災爆炸嗰個風險啊，就減低好多啦咁樣嚇。咁同埋無人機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去表演喎，即係唔使話大海即係等船咁樣先得噶嘛。你唔可以喺啲鬧市嗰度咁樣去放嗰啲咁大型嘅煙花咧咁啊。咁同埋又冇受天氣嘅影響咁大啦嚇咁樣，因為你放煙花嗰啲即係話嗰個嘅天氣潮濕啊、落雨啊成啊咁樣，咁無人機嗰個限制咧就少啲啦咁樣。咁管理易啲，咁雖然可能初投資係較高咁，但係你長遠嚟講，我覺得就即係應該無人機呢個代替煙花咧，我諗都一個好大嘅可能性啊咁樣。咁講完呢啲咁樣嘅煙花嘅代價啦，我哋咁講啦嚇。咁之後咁講下幅畫啦，咁樣咁我又唔好似好寫真咁樣畫一幅畫咁樣，咁而係都係用翻卡通粉彩咁樣去畫啦咁樣。咁咧煙花咧咁都可以即係白手去畫或者白手去擦咁都得嘅。咁但係咧始終咧就未必係做到好嗰個嘅效果均勻，即係個煙花爆出嚟嘅圓形咁啊。咁所以咧而家呢個你睇到呢個咁樣嘅圖案咧，其實咧剪一張圓形嘅紙，跟住就接啦。一半4分一咁樣摺啦，摺完之後咧就揾鉸剪或者戒刀啦咁樣，就戒翻一啲嘅形狀嗰啲嘅菱形成咁樣，咁整出嚟，咁跟住攤翻張紙之後咧，咁佢個咧就好似有個窿咁樣啦。咁有個窿即係咩嘢圖案，圓形一條形即係任你去選擇啦咁樣嚇。咁我就採取咗咧剪到而家咁樣啦，咁就去拆出嚟啦。咁拆出嚟之後咧，就造成而家呢個煙花嘅效果。咁比較單調，咁所以我整咗咧就係Chirikawa嘅背影啦。咁可能呢幅畫就叫做Chirikawa看煙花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